原來咧個 video 咧得個20秒嘅啫，咁我快啲講啦。我一咧跑完之後我就過嚟錄呢個 video 啦。前段咧硬啲啦，後尾就玩晒即係立逼逼嘅。話就話咧32點幾公里啊，實質玩成35公里啊。差20秒啦。我唔講咁多啦，拜拜，我 OK 啊，拜拜。啱啱咧跑完40啦，用咗六個零鐘頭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總之我食得、屙得、瞓得、行得。琴日我沖咗涼啦。想知道我點沖涼就再話俾你知翻嚟啊。我都拍咗嘅。就咁啦。記得收睇啦。聽日咧就呢度時間7點，即係香港2點鐘起步。拜拜。點解我話行完個 long day 就完咧？咁跟住行完個 long day，即係100公里之後咧，就唞一日。唞一日之後咧，咁跟住咧仲有一個全馬嘅距離，同埋一個半馬嘅距離咧，咁完成晒啦。所以你話咧，聽日帶大佬，帶完大佬之後咧，搞掂啦，完啦，點都拉翻嚟啦，係咪先？拜拜。今日朝頭早咧3點幾咧就跑20幾鐘就跑完100啦。你睇我成日都睇 show 嘅，冇 show 嘅，唔會好似阿 Tom Hanks 咁樣嘅。係OK 啊。咁今日休息，咁聽日咧跑一個全馬，跟住後有一個半馬，咁完啦。呢度咧好乾爽嘅，所以咧抹一抹身，淋一淋個身就已經好舒服，喺個頭笠啲啊。拜拜。我已經完成咗咧尾二個賽段啦，就係呢個全馬啦。聽日咧搞掂埋嗰個半馬咧，就可以咧即刻坐車就翻酒店咧。咁嗱聲沖翻個涼先。嗰啲頭髮真係搞唔掂，成身都係沙漠，最好玩就係沙，成身沙。好彩唔立嘅啫，一立死啦，黐住就嚟翻嚟啦。搞掂埋佢，睇得到。搞掂，行足全程95%都係行嘅，但我行得快，個個話得行得超快。我終於完成咗啦。準備咧一陣翻酒店咧，即係沖個靚涼最緊要，跟住咧就跳落個泳池嗰度沖下涼，游下水先。我準備翻嚟啦。